好，咁跟住我哋就講到 happiness formula 啦。唔知大家有冇估到其實快樂都有條公式可以去計到嘅呢？就正如數學啊、物理啊咁樣啦，其實快樂都係有數可計嘅。咁條公式係咩呢？其實就係 happiness 等於 S 加 C 加 V 啦。S 係 set range，C 係 circumstances，V 係 volitional behaviours 啦。咁呢三樣嘢咧，對於我哋嘅快樂都有唔同嘅佔比嘅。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我哋嘅快樂係由呢三大方面去組成嘅。咁由第一個 set point 開始講起啦。咁 set point 佔咗50%嘅，佢係一個我哋天生基因上嘅對快樂嘅一個基礎線啦。咁咩叫快樂基礎線呢？其實就係指話有啲人呢，佢會本身就比較正面啲啦，同埋佢會更加容易由一個負面嘅狀態回復翻係一個普通嘅狀態啦。但係亦都會有啲人呢，佢天生係比較容易受情緒波動所影響嘅。咁呢個就係所謂嘅快樂基礎線啦。咁呢個50% 嘅快樂基礎線呢，係 genetic 影響嘅，係完完全全地 contribute呢個基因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係冇辦法去改變我哋呢個天生嘅快樂基礎線嘅。咁究竟有啲咩係我哋可以改變嘅呢？其實就係其中嘅10% 係 circumstances 啦，一啲我哋人生入邊會遇到嘅經歷。咁人係好神奇嘅動物嚟嘅，我哋會好快咁樣就可以適應到環境嘅改變啦，無論係好或者壞都好。咁因為有呢個新嘅環境改變呢，我哋就會短暫咁有一個正面或者負面嘅情緒啦。咁啱啱提及到啦，其實呢個情緒呢係短暫嘅啫，因為我哋好快就會 return 翻去我哋啱啱50% 嘅快樂基礎線嗰度啦。譬如有個例子就係有研究人員 follow 咗一個贏咗六合彩嘅人嘅快樂程度啦。咁係確實佢啱啱贏六合彩之後呢，佢係嘅快樂水平，佢嘅快樂水平係比其他人高嘅。但係呢，1年之後呢，其實佢嘅快樂水平就同其他人都係差不多嘅啫。咁呢個就解釋到其實我哋一啲人生入邊嘅經歷嘅改變呢，係唔會有一個長期或者長遠嘅對我哋快樂嘅影響嘅。咁到底有啲咩係我哋真正改變得到，而且係呢個改變係真真正正可以影響到我哋嘅快樂嘅呢？其實就係餘下嘅40% volitional behaviours 啊。咁乜嘢係 volitional behaviours 咧？佢就係一啲我哋日常生活入邊啦，可以有意識咁樣控制到嘅活動。咁亦都會叫做一啲快樂嘅策略啦。因為佢係完完全全地 under 我哋嘅 personal control 嘅，咁所以佢對於我哋去保持一個正面嘅情緒尤其重要啦。咁以下呢一個表以下列咗好多一啲快樂嘅策略嘅，譬如話係表達你嘅 gratitude，去避免 overthinking 同埋同其他人去有一個 social comparison 啦。保持樂觀啲啦，去練習一啲 kindness 嘅舉動。仲有其他好多好多嘅。咁我哋喺之後嘅活動入邊呢，都會教大家其中一個 volitional behaviours 啦。咁你哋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再研究下餘下嘅嗰啲嘢。好，咁去到小總結啦。呢幅圖好好咁表達到成個快樂嘅 formula 啦。咁有50% 係 genetic，我哋冇辦法控制到嘅快樂基礎線啦。然之後我哋可以控制到嘅有10% 係人生入邊嘅經歷啦，就係會對我哋嘅快樂造成短暫嘅改變嘅啫。我哋真正可以 handle 到嘅呢，就係嗰40% 嘅一啲快樂策略啦。